大家好，歡迎翻嚟 Good Channel。今日我同大家去睇車。點解要睇車呢？原因就係我身後邊呢一架戰選版2009年 Lancer。咁有幾戰選呢？就要睇一睇呢個標榜嘅戰績。就挖花晒，然之後咧，咁咧呢度咧仲要穿埋個窿，只係用膠布黐住嘅啫。然後鏽色啦，已經係就嚟可以鏽穿個窿咁樣噶啦。再加上不時會着嘅 ABS 同埋引擎燈咧，令到呢架車咧已經去到一個幾乎不可執下嘅地步。最重要嘅係咧，佢仲會突然之間斷電，然之後再 restart。喺一個高速公路上面咧，係一個極之危險嘅事，因為咧你連打燈都打唔到啊！於路邊之後咧，每日都要揸40公里嘅高速公路，咁我覺得咧揸呢架咁啊戰選版 Lancer 咧係會有生命危險啊，所以唯有咧就要去睇新車同埋試車啦。咁今次咧其實我哋總共咧有3間咧係想睇，咁第一咧就係 Honda， 第一個咧馬自達，第3咧就係 Subaru 嘅。咁 Honda 咧 send 咗一個星期係冇人回應啊！大家需要知道咧 ，Honda 喺呢3個牌子入邊咧係最貴嘅，基本上咧淨係 base price 都要700幾蚊一個月，但係咧完全冇人回應。我覺得佢哋實在賣得太好啦！馬自達咧超級積極，10點鐘都有人應。咁 Subaru 咧就係唔嗲唔吊啦，咁但係都有人應嘅。咁補充下咧，我哋對試車嘅要求啊。咁第一個條件咧，亦都係最重要嘅條件，就係唔好錯，因為咧老婆咧好唔中意錯嘅 ，OK？咁所以咧係唔好錯。咁第二樣嘢咧，應該係就睇價錢啦。咁價錢咧盡量係平嘅。咁其實，但係大家都知道咧，馬自達同埋 Subaru 咧，基本上咧都已經係算係最平嗰檔噶啦。咁其他嘢咧，操控感啊、馬力啊呢啲嘢咧，基本上係可有可無嘅。特別係後座同空間咧，對於我哋呢個2人小家庭嚟講咧，可以話係完全唔重要嘅啊！咁所以咧，呢個就係我哋嘅條件啦。所以今日咧就成功約咗馬自達同埋 Subaru嘅。咁我哋咧就先去馬自達啦。Let's go！ A few moments later， 喂，大家好，咁我哋咧就已經嚟到呢個 Richmond Hill 馬自達啦。而家時間咧係12點49分，咁我哋約咧12點30分嘅。咁我哋而家入去，咁雖然話呢度咧係 Richmond Hill， 但係咧呢度全部喺車行入邊咧都係本地人嚟嘅，都唔係華人啦。應該係呢架。咁我哋今日咧要試嘅車就係呢架CX-30，咁嘅樣咧就係咁樣嘅。呢架車咧其實係細車嚟嘅，但係老婆都覺得好大架。個車頭好長。馬自達咧佢最少要 list 3年，咁但係咧我哋個 permit 咧仲有16個月咧就完啦，咁所以咧好有機會咧係搞唔到嘅。咁但係咧我哋都可以試一試。佢個導航電視好細啊，個 mon，人哋正常啲大個喺呢度噶嘛，嗰個咁鬼細，好難睇喎。人哋就係貪佢夠時尚啊嘛，咁先夠時尚啊嘛。咁呢個扭咧，冇機打扭唔到㗎。咁我哋咧入到呢個最為人詬病嘅後座，啲人就話 CX-30嘅後座咧係坐唔到人嘅。可能我哋係亞洲人啦，比較身形比較細啊，咁我就覺得還可以喎，仲有3寸嘅位置喎，啲人隻腳係咪好長嘅咧？老婆就喺度喐緊，係啦嗱，如果老婆褪到最低嘅話咧，佢就壓住我隻腳啦開始。你話長期坐咧就肯定唔得㗎啦，咁但係你話一程車咁樣咧，其實啦我覺得都 OK， 因為至少佢座位好舒服。咁當然啦，如果你天生腳長就冇辦法啦。咁其實咧佢可以都泊低放嘢，咁就直通後邊嗰個好細嘅車尾啦。呢個都係 CX-30唯一嘅缺點啊，就係話佢個車尾特別細。基本上咧呢度可以冇撥到門啦。如果呢張凳咧要完全泊落嚟嘅話咧，係要襯前嗰張凳嘅，如果唔係咧就會泊唔到啦。咁呢度咧有一個真係嘅手枕嚟嘅 ，OK。咁有2個杯架，雖然後座咁細，但係呢度咧都仲有出風口嘅。咁咧呢個係 Crosstrek 咧 ，Subaru 咧係冇嘅。但係講真咧，我哋2個咧好少後邊會載人嘅。我哋1年後邊載人嘅機會次數99% 咧都係得我哋2個自己嘅啫。即係後座嘅設備對於我哋嚟講咧，唔係話真係咁重要。啱啱嗰個 sales 就過咗嚟寒暄咗2句啦，佢話佢仲有幾分鐘搞埋咧就可以陪我哋去做 test drive 啦。咁的而且確咧就咁睇馬自達嘅 exterior 同埋 interior 咧，其實都係唔錯嘅。我哋嘅 permit fulfill 唔到咧，真係有啲遺憾。咁我哋至少咧可以試下呢個 sporty 嘅感覺，究竟對多倫多嘅路況嚟講咧，究竟係過硬啊，定係咁開佢個後尾箱，老婆咧監視緊佢個後尾箱。呢個叫行李簾，係可以拆落嚟嘅。咁但係咧，雖然啊，CX-30佢個後尾箱係細嘅，真係唔大嘅，但係對於我哋嚟講咧，都綽綽有餘噶啦。因為我哋基本上咧，只係需要買餸嘅啫。你只要擺到幾個呢啲袋咧，我哋就 OK 啊。
咁咧啱啱老婆咧試咗呢架 CX5 嘅座位，佢話硬啲，然之後咧有大 mon，但係佢話唔中意呢個軚盤嘅咁滯，因為佢係一塊過噶，俾大家睇下係一塊過嘅，即係佢唔係一粒粒塞仔分開咁樣。個座位咧啲皮硬啲，佢又唔中意。跟住天窗咧係大過好多嘅，跟住天窗咧佢話大過好多，跟住老婆又話會曬黑，又唔中意，所以老婆真係好難服侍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咁咧一上車，咁咧其實感覺唔錯，佢嘅發動機聲音幾好聽。咁咧佢就係俾我哋試一個圈嘅啫，即係唔係一個圈，即係無限時，但係佢叫我哋唔好走咁遠啊，驚我哋着個草啊。泊車鏡咧夠清晰嘅 ，OK， 加速咧係幾快嘅。但係你過泵咧，佢都係會 feel 到有過泵嘅。但係嗰個靈活性好高，你叫佢停就停，你叫佢加速就加速，跟住轉向咧十分之精準嘅，係啦，即係佢冇點講啊，佢冇我哋而家揸嗰個 Lancer 咧嗰個虛位好大，即係你嘅少少咧佢都會 respond 到俾你。而家我哋爭嗰架就飄啦個軚盤，但係而家呢個係好 firm 嘅，又唔重喎，佢個主量好精準之餘咧又唔重嗰個軚，所以係幾好喎。或者你睇下老婆中唔中意呢個車嘅避震啊？避震老婆啱啱覺得點樣？你踩落個重度好震，但係你頭先左右飄，唔算話好重。而咁咧，而家就到老婆試揸。要咩？要咩？唔係咩？唔係 brake 係隔離，係唔係 brake 係右邊嗰個咩？咁唔係啦！哇，好危險啊！啲危險人物 brake 係右邊嗰個啊！咩料啊？我而家緊張過佢啊！佢個 brake 幾好喎，好順喎佢個 brake。做司機位咧，嗰個氹咧就唔算話好蹬嘅，停嗰下都唔會話好嘈。哇！佢個軚好正啊，個 brake 又好正，就係個氹嗰個避震爭少少咯。已經有啦 brake lift 啦，同埋個軚嘅靈敏度都好好咯。咁啊可以試埋泊車啊咁，泊車燈。我喺邊個位試先？等我記下個泊車動作先。我係咩條啊？呢條線應該係我泊車嗰個位啊嘛。咁我驚撞到後邊嗰條膊咋。而家見到啊嘛，撞一膊。仲有嘅，你唔好直喐我條軚啦。直係多啊，直軚呢叫直軚。睇個圈，我畫個圈先。你一扭好多，做咩扭咁多？我唔明喎。調轉。咁係你嘅技術問題，咪架車問題係咪？好啦，我哋咧就試完車啦，咁我感想就係唔錯係咪？咁我係呢，係老公拍。咁咧，依家老公就拍翻去啊！頭先我哋拎車嗰個位啦，咁因為咧頭先拎車個位咧好窄，所以我上唔到車身，我唔跟車，我行過去啦。咁咧感覺上呢架車佢個油門咧、brake 咧同埋嗰個軚盤都好順滑嘅，成件事唔會話要用好大力去揼個油門啊，或者好大力去剎車啊，或者先至做到啲功能啦，或者係扭軚嘅時候佢會有啲好延遲啦咁樣樣。咁我覺得成件事好順嘅，淨係得即係兜落個氹度嘅時候咧，會有少少嘅蹬咯。但係如果就係踩落個氹度嘅時候咧，做乘客會有少少蹬，但係做司機位嘅時候咧，其實就係冇咁蹬嘅，就係咁啦。咁老公依家咧就倒車啦，我諗佢應該都係唔會用傳統望鏡嘅方法㗎咧。如果有嗰個電視機睇嘅話，泊車嘅時候咧，某一啲型號咧，佢嗰個泊車嗰個叫咩指示燈啊、指示鏡啊，係總之嗰個嘢啦。佢咧會有兩條線話俾你聽，啊你同你想拍嗰個目標去撐幾多度角嘅，咁我就可以知道我撐由幾多度角，我就知道可以要扭左定扭右咯。但係佢呢個就冇，就係得咁樣轉同咁樣轉，佢就冇額外多兩條線咯。我覺得有埋嗰兩條線，我會容易啲知道我究竟係左邊定右邊責任 P 位咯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咧試完車啦，咁咧感想嚟講咧，其實唔錯嘅架車，即係除咗嗰個好 sporty 嘅避震之外啦，咁但係咧而家我哋就要俾 sales 佢哋 sell 啦。我哋 Motorcycle 咧呢一刻係唔會應承任何嘢，因為咧我哋2點鐘咧仲要試 Subaru 嘅車，係啦，咁所以咧 A few moments later， 大家咁我哋咧就已經同個 sales 傾完偈啦。咁就係如果我哋係呢36 months 嘅話咧，咁所有價錢 include 埋 test 咧就
590蚊一個月，係啦咁樣。咁然後咧就因為我哋嗰個 work visa 咧去唔到36個月㗎嘛，我哋 work visa 最多就去到老公張 work visa 仲有年半到期啦。咁我哋都有問佢，如果咁嘅情況底下，咁仲可唔可以 lease 到架車咧？咁佢就話呢個情況咧就要交俾佢哋嘅 finance 去 approve 咗先。係啦，咁樣樣，咁但係我哋都未 make 嘅 final decision 嘅，因為我哋依家咧就要去另一個車行 Subaru 嗰邊去試埋佢哋嘅車，先至再作一個最後嘅決定，究竟係 lease 邊隻車啦。A few moments later. 喂，大家好，咁我哋咧就已經嚟到 Subaru 啊，咁咧而家我哋就有等 sales 啦。哇，佢個軚好硬喎，鎖死咗，但係佢個都咪皮啊，係咯，但係好唔 smooth 啊！佢呢個撻，佢係一撻一撻咁樣樣咯，佢唔可以一嘢撻落去咯。咦？但係哦，乘客隻腳唔得，咁司機個隻腳得，個乘客個腳都得噶啦。佢 iPad 都冇噶喎。iPad 有。邊度有掣啊？呢個？哦，即係呢度就冇得升高啦。但我覺得乘客位咧，好，即使我依家開咗門，我覺得好似好壓迫感咁樣樣喎。係咯，有少少壓迫感咯，好，即係我一喐咧就已經撞到過嚟啦，已經好壓迫嘅呢個感覺。咁老公應該會更加壓迫啲吧？我又覺得冇問題喎，我覺得問題不大，即係嗰陣味唔係咁中意。係呢一度距離好大，佢呢個距離好大，但係呢個距離好近，而你係冇得移嘅，你係冇得喐佢。所以佢係你會黏埋一邊咯，你會咁樣黏埋一邊咯。所以喺座位方面咧，或者內容方面咧，真係萬事達完勝係冇得比。眼前呢架咧應該就係 Impreza 啦。呢個 mon 係大嘅，但係好慢嘅，係人都知嘅。不過 OK 啦。佢係唔係電動喎？仲要手動。然之後個位都係咁窄，然之後個位都係一罐嘅咁窄。個內容咧一陣膠味咁樣咯，揸落去就好 cool 咁樣咯。即係其實佢呢度咧，佢都係好似假皮仿真皮嚟嘅，但係咧揸落去就好 cool 咁樣。又係好硬嗰種感覺咯。都係咁嘅感覺㗎，只不過冇嗰陣，因為揸落冇嗰陣新車嗰陣味，佢都係咁嘅感覺㗎。即係咁多年嚟都係如出一轍咯，都係膠啊咁樣。以前嗰個位佢係大啲嘅，而家新嗰啲咧就唔知同方位窄，我唔知點解咁窄。即係肥一陣你坐唔落，我而家已經減到69 kg 啦，我173 cm 69 kg 咁咧，所以其實已經係一個比正常人更加細嘅身形嚟啊！我相信係，咁但係都係啱啱好嘅嗰個位位。而老婆係十分嬌小 ，OK， 155 cm 佢都覺得呢張凳好細，咁大家就自己諗下。我覺得呢個佢個盤好硬咧。如果長期揸嘅話咧，會起手枕吧，應該好硬嘅喎。我知啊，但係你揸上手嗰下，你握上去個手握啊，手握嘅時候都好乜嘢啊？個剔剔，即係譬如如果你係好急速咁樣咧，要打燈嘅佢就有啲硬硬地咁樣。咪快啲拎啦，趕時間啊！係啊，阻住人哋。呢個係 Touring 啦。OK。係暖燈有冇凍冷燈啊 ？Auto 式 engine。佢呢個態度又係有少少遲鈍嗰種，我就係講緊呢條線。A few moments later。係咁，我哋依家試完呢架 Impreza 咧，我係覺得咧，冇試到泊車啦。咁但係泊車都係睇技巧嘅啫。但係佢有嗰條指示燈，我覺得係 OK 嘅，對我嚟講。咁然之後 so far 整體感覺咧，除咗扭個軚盤有少少唔係好 sensitive， 放油啊踩 brake 啊，我覺得都 OK 嘅。踩油冇頭先加速得咁快咯，冇萬事達加速得咁快。我頭先點？啱啱我哋試嗰架係152匹嘅，即係第一咧嗰個 steering 咧冇咁準確嘅 ，OK。第二咧加速咧渣渣地，第三咧個 brake 咧係有啲挫嘅，其實係啦，一踩落去頭個 initial 嗰下咧係會有啲揼嘅 ，OK。咁所以技術差少少嘅人嚟講咧就會更加差啦，即係我踩一開始咧都覺得有啲揼嘅。跟住後，佢最引以為傲嘅 suspension 咧，我覺得又不怎麼樣喎。呢個先係重點。雖然佢係冇咁挫，但係佢哋完全唔挫，仲有好大段距離。感覺上佢嘅優點係冚唔過佢嘅缺點啊。最重要嘅就係一樣，我對
氣味咧實在太敏感啦，即係佢嗰種膠味咧，會令到我一直有啲作嘔嘅感覺。佢話係要隔幾個月，除非我哋日日開窗，先至可以散到陣味咯。但係啱啱萬事達咧，即使係新車咧，佢都冇嗰陣味，即係起碼冇嗰陣好令你厭惡嘅感覺嘅味道咯。咁我哋兩個可能都對氣味比較敏感啦，就咁樣。A few moments later. 但我記得唔係喎，今年唔係全部都係2026年，全部都係2.5啊嘛。哦，即係182匹㗎啦。哦，唔怪得 smooth 啲啦，又話好似 smooth 啲。因為25年係有分別㗎。呢個 engine 係大啲嘅，所以係快啲嘅。係咯，冇咁蹬，佢嗰個避震係個 expansion 個距離長啲，冇咁蹬。佢話個 body roll 勁。但係呢個佢有嗰個敏感啲。因為佢都係大馬力啲，佢個 engine 係啱嗰152匹，呢個180匹，多30匹。所以點解我就話其實要試咯，因為差30匹就真係差30匹，全部太貼。同埋嗰個 steering， 我覺得都準啲啊！你有冇準啲？我覺得係準啲嘅。咁難怪係 Impreza 冇乜人講，的而且確係有段距離，即使價錢差唔多，都 OK 係蹬嘅，但係唔係咁挫啦。A few moments later. 喂，咁已經試完車，咁3架車入邊咧，老婆已經得出結論咧，佢係最中意咧係 Subaru 嘅 Crosstrek 嘅。咁啊，但係你問我咧，我會覺得我最中意咧係萬事達嘅。佢嘅操控性同埋響應咧，的而且確好及時，好令人有嗰種操縱感嘅。咁但係啦，以多倫多嘅路況咧，係完全唔適合揸，因為咧實在太顛簸啦。我雖然最中意嘅係萬事達，但係目前我哋最需要嘅咧係 Subaru。係啦，咁啊再加上價錢嘅原因啦，因為咧係差200蚊嘅，咁100蚊嘅公車嗰個款項啦，另100蚊咧就係保險嘅，咁所以咧每個月咧都會差咗200蚊，一年落嚟咧就2400，兩年咧就係4800啦，咁所以咧個價差其實都相對有啲而多嘅，咁同埋咧其實萬事達咧好多隱藏收費咧係冇同我哋講嘅，佢雖然一開始俾咗590蚊嘅價錢我哋，咁但係其實有啲還車保險啊，然之後一啲需要俾嘅費用咧，佢應該冇 include 喺入邊嘅，係啦。咁同埋萬事達咧係需要供36個月嘅，咁所以咧就係啦。喺呢一刻咧，我哋係只能夠接受一啲短期嘅。咁都講翻我哋咧，其實已經簽咗 Subaru 嘅 Crosstrek 噶啦，係俾咗一個 upfront payment 啦，然之後每月嘅供款咧係470幾蚊嘅。咁啊，聽呢個款項好似好貴咁樣喎。咁點解咧？咁我哋嘅 credit 同埋 Visa 咧，其實都唔係話好靚仔嘅啫。咁我咧個 credit 咧近期咧係跌咗落去699分嘅，係唔夠7字嘅，啱啱好。咁老婆咧個 Visa 咧就比我更加短，咁所以咧點都係要做少少 upfront payment 噶啦嘅。咁我都知啊，聽到呢度咧，一定好多人話，你又傻啦咁樣，做乜要俾 upfront payment 啦？但係調翻轉嚟講，我哋有冇更加好嘅選擇？如果我哋唔租新車，而係去買一架幾年嘅二手車咧，可能呢個花費咧係會更加大嘅，而且最怕就係會有隱藏嘅維修費用啦。我哋本身應該係供390幾蚊嘅啫，點解又去到470幾蚊咧？原因第一就係嗰個還車保險啦，係1500蚊。咁你除翻開嘅24個月嘅話咧，咁其實就已經係60蚊一個月噶啦。咁第二樣嘢咧就係為咗保護老婆嘅面皮啊，咁咧就加黑咗個窗，咁加個窗咧就要40蚊一個月嘅，所以咧淨係呢兩樣嘢加埋咧就已經係100蚊啦，基本上就係咁樣。咁所以咧最尾又得出呢個我哋既要俾 upfront payment， 而且月供咧其實都唔係話好平嘅情況。咁但係咧當然咧對比起其他嘅車型嚟講咧，呢個價錢咧我哋都係接受得到嘅。咁我哋咧就會喺1個星期後咧就攞車嘅。至於而家架車點樣處理咧，就已經報咗一個價，咁回收價咧只係400蚊。簡單嚟講咧就係年半蝕咗90%。咁我哋攞車嘅時候見。 1 week later. 喂，大家好，咁咧我哋今日咧就已經成功拎咗車啦，
即係佢相對上嗰個 safety 嘅 function 都幾多下，咁所以咧就同埋視野嚟講咧就好過馬自達太多啦，因為馬自達始終都係 driver's car 咧，咁佢矮身啲，好矮身啲，同埋咧亦都嗰啲窗係窄啲嘅，咁啊 Subaru 咧啱新手揸，所以咧感覺上咧係冇做錯決定嘅。係啦，同埋係冇撞花架車，冇撞到任何車，好安全翻到嚟，完整無缺嘅。咁遲啲咧就會自己去裝個 dash cam。係啦，咁老公覺得我自己一個揸翻嚟有啲乜嘢啊？隨騰雞，即係一個字講晒就係好騰雞。唔知老婆之後可唔可以自己揸車啦？咁我希望佢租車撞翻嚟啲車好過。好啦，下集見，拜拜。